好啦，呢、個就係本田中一郎先生當年寫一個夢字，就去解釋翻佢所有嘢都係由佢嘅夢想開始，所以佢哋個品牌咪有寫住 The Power of Dreams，係啊，咁呢個令我有所啟發嘅，係夢想 Dream come true。言っておいでと背中を撫でる声を聞いたあの日季節の中ですれ違い時に人を傷つ講翻 NSX 啦，咁 NSX 係我細個當年我讀書嘅時候啦，讀緊中學嘅時候，咁就去一個商場裏邊，咁啊商場裏邊其中突然間有中間個廣場台嗰度咧就擺咗一架 NSX 嘅時候，嗰陣時令我突然間駐足觀看咯，吸引咗我，咁令到我好中意呢架車。咁啊，到我有機會大個少少，跟住去咗日本旅行嘅時候咧，我就去個本田嘅陳列室賣 NSX 嘅陳列室度咧，就睇車。咁啊，當年有個男嘅 sales 啦，咁就同我傾偈嘅話，我同佢講，我買唔起，但係我可唔可以睇下架車咁樣？咁佢話冇問題，雖然大家都係用英語溝通啦，咁但係都溝通得到。咁佢就話：你而家買唔到啫，咁你可能將來會買到咧。咁跟住就送咗2本嘅小冊子，同埋當年新少少嘅小冊子啦。咁啊，我儲到而家咯。咁跟住又好巧合地，喺香港當時亦都係有個男 sales 就係賣 NSX 嘅時候咧，又係同我講翻同一番説話，都係話你而家買唔到，你將來有機會買到。咁真係好好彩，喺2019年我願望成真，咁就買咗人生第一架嘅 Dream Car NSX。咁啊，好可惜地咧，就係話我揾唔翻當年嗰兩位人。咁有誠意、咁有心同我講呢一番説話，我想話俾你聽，我願望成真，係呢個令到我不斷向前去追求我嘅夢想，正如本田中一郎先生一樣，都係追求夢想。小さな自分の正しい願いから始まるもの一つ寂しさを抱え僕は道を曲がる